周國峰、彭程、阿 Jack、小白、蘭子，娛樂滿天星。頭先咧，當 Twins 走之際咧，嗶哩吧啦、吱吱喳喳咁樣，咁嚇親阿慧嫻啦嚇。唔係，因為講起一啲即係佢哋好覺得少女情懷嗰啲戲啊，咁假大家如我有天意嗰部戲係啊，嘛假如我有天意，呢排有冇啲咩戲你睇咗之後咧，你會即係哇，又係好深得你心咁樣嘅？慧嫻有冇睇戲冇啊喎？我最近有睇啊，睇咩戲啊你？我最近有睇套卡通片咯。海底奇兵。係啊，我係幾好睇嘅我睇咗嗰一套淨係 ，OK 嗰部可以啊。吸引到你，最近就好似冇乜第二啲喎，有咩啊？例如咧，都唔啱你噶啦，啲咩打鬥啊、動作嗰啲，我諗都唔啱慧嫻睇噶啦。係啊，最近就冇乜啦。你咪都係中意睇愛情片嗰啲㗎？我都如果俾你揀唔係一嘅話定嘅，唔係一定㗎我。哦，係咯。 entertaining 就得。因為譬如頭先咧就係冇㗎。噶，啲年紀嗰啲咧 Twins 嗰啲咧，話睇假如我有天意咧，話賺到啦睇。第二次啊嘛，經常有地下冇咁樣，但係咧，譬如我有啲同事啦，佢比佢大年紀啲嘅，但係都唔係好大噶啦，彈到咧1蚊都唔值喎。係咪個心境嘅問題咧？因為一方面可能唔同嘅年紀嘅女仔會對愛情嗰個睇法又唔同，我覺得哇咁老土嘅戲都跑出嚟嘅，咁有啲可能咧比較少女啲，會覺得哇好正啊呢一類。冇睇到添。係喎，我都冇睇喎因為我俾同事講到咧，我根本都唔想睇。但係你睇愛情片就嘥晒啦，啲浪漫嘢你會笑人嘅，你唔會笑係瞓咗啊！你係嗰啲老餅 feel 嚟嘅，你我係冇承認嘅呢樣咗啲咁嘅情懷，真係啊！冇辦法啦，好似你啲咁樣咩？我仲有呢個少女情懷，藍色門我又啱喎，藍色大門嗰大門啲。哦係㗎，係咪你有冇睇過？應該推介俾阿慧嫻睇。我都冇睇過。藍色大門係一部台灣片嚟嘅，係啦，係講游水㗎嘛，都有完全係冇話錫啊 kiss 啊冇嗰啲咁嘅嘢，唔使但係你會嗰啲㗎但係已經係覺得哇好 sweet 啊，有嗰種 contact 咁樣樣㗎。我淨係而家等住咧翻去睇一套戲啫。係咩戲啊？阿陳輝陽介紹俾我睇嘅，其實係關心妍介紹嘅。係咁陳輝陽嗰隻碟，咁我攞咗佢隻碟，西片嚟㗎呢個叫做《愛回家》。哦，愛回家，哦係啊，咁佢哋阿 J 就話俾我知咧，就係好睇到不得了嘅，就喊到 bla bla 嘅佢，咁樣樣我就係咩咁樣樣，於是我就攞咗陳輝陽嗰隻碟，跟住就我準備睇，我都未睇。咦，咁慧嫻係邊一種類嘅電影咧最容易扣到你個心咧？都係愛情嘅啦，嗰啲唔一定要係愛情嘅，不過係真係感人嘅。感人係感人。喊片我都幾驚出去睇㗎，即係喊完之後，尤其是我喺戲你知院喊名人士咁樣樣咧，個個都眼腫腫啊咁樣樣咧，即係出到去。咁我唔緊要嘅，我通常都唔係好認得我嘅。係唔係嘛？係我細細粒啊嘛，我數過咗都冇人知啊。係咁，你最令你喊嗰部戲係邊部啊？哇！我唔係好記得喎，好多嘅喎。係係啊，但係咧喊得最犀利應該係好耐之前嗰套阿郎的唔係阿郎的故事。哦，好耐咯周潤發嗰套。使唔使咁耐啊？係咪？咁你問我真係記得係喊到好慘嘅係嗰個嘛？因為我聽好多歌手有陣時講咧，即係電影對佢哋講好重要。因為電影有陣時睇之後咧，當佢哋錄歌嗰時，有啲片段入咗去咧，就幫佢哋帶一啲情感出嚟。咁啊，慧嫻會唔會係咁，定係自己去投入自己做一個故事喺個腦裏面，跟住係喊嘅咧？冇噶，我唔係咁噶。你唔係我冇乜特別用電影嘅。但係你唱歌點樣投入個感情落去㗎？我都係去假設嘅咋。我其實歌詞好重要㗎。一份好好嘅歌詞係幫到我好緊要㗎。但係你而家咁開心，愛情生活咁美滿，如果叫你唱啲喊你就冇 mood 啦，即係唱唔到嗰樣嘢啦，會唔會咧？都唔係㗎，咁我又會諗翻起我自己拍拖嗰陣時唔開心嘅嘢，都可以得㗎喎。係，但係其實講開拍拖啊，慧嫻覺得自己拍拖順唔順利嘅咧？你可以話順利，又可以話唔順利。算唔算順利啊？係啊，我唔順利㗎。其實我話俾你知，有一次有一個，其實大家都應該幾熟。有冇一個人咧？你知道叫做阿樂啊，寫書㗎。知唔知啊？我知係喺加拿大嗰個。係啦，咁佢咧就有一次就幫我睇嘅，即係因為佢係我哋 uncle 嚟嘅，係啊，係 uncle 嚟嘅。咁佢幫我睇過，咁佢就即係其實係食開飯咁，計咁樣，即係食開飯咁玩下你幾句咁樣。係啦，佢話我係奇女子。咁我咩叫奇女子啊？咁樣咧？咁你定係咯，即係佢話喺感情生活方面係我唔會好順利嘅咯。哇，咁樣通常啲女士一聽到呢句説話嘅話咧，係比起咧冇錢咧係嚟得更加想驚㗎，真係會驚。我聽好多女士話，寧願揾一個好老公，唔使好有錢，總之我好開心過生活得㗎啦，係咯，係咁嘅。咁你係咪咁啊？我又唔係完全嘅，但係我係驚嘅，即係我事業對我嚟講都好重要。咁佢話咩？佢話點樣？佢冇話好詳細咁解釋咩叫唔順利咁樣。唔係佢話可能有啲感情有啲
波折咯。全部好多人都有波折㗎咯。唔係啊，佢話佢舉咗2個例嘅，佢話唔開心嘅，佢話你話好似咁我唔知下佢咁樣舉例啫。佢話好似阿欣妮咁，你話佢開唔開心啊？咁你話好似阿白韻琴咁，你開唔開心啊？咁問翻我轉頭。白韻琴好似見佢都自得其樂嘅喎，而家。咁我唔知道，即係佢咁樣形容啦，俾一個咁樣舉問例，我唔知啊。其實係嗱，好多時候咧，開唔開心係其實自己 tune 嘅。有啲女人係特別唔開心，因為佢哋嘅譬如感情啊，即係嗰啲叫咩多愁善感一啲啦，就所以會令到自己冇咁開心啦。咁慧嫻會唔會都係因為自己嘅多愁善感啊？即係譬如今日佢諗嘢諗得太多。係啦，會唔會今日個男人對你好嘅時候，其實你就會諗下，如果我聽日冇咗呢刻嘅快樂，我又會唔開心好痛咁？會唔會你係會呢啲人嚟㗎？即係今日嘅快樂，跟住會諗聽日咁唔快樂會令到我好痛咁樣樣。咁又唔會㗎喎。好驚啊！你影相，得啦，鬼叫你係藝人咩？係咯，冇人影仲驚啊！而家，梗係咯，係好現實嘅呢個世界，係啊，咁咧，係咯，唔係你答下蘭子嘅問題。我唔係㗎，我其實都會 enjoy 呢個 moment 㗎，即係我唔會喺呢個 moment 會走去諗咁多。喂，但係咁啊，我反而會覺得咧，譬如我一講愛情問題嘅時候咧，慧嫻已經即刻諗翻起你個 uncle 同你講呢一番説話啦。會唔會係呢一番説話影響咗你咧？可能即係由以前到去而家拍拖咧，你都會成日迎住會有啲嘢發生，咁於是會影響咗個結局係點樣咧？我唔知會唔會潛意識咧？會㗎，入咗腦㗎。譬如俾我咁樣，如果可能聽咗某一啲嘢嘅話，都可能成日會揞住，咩死啊！同呢個都係玩下㗎啫，可能都係2-3年又冇㗎啦咁樣。但係我唔知道，因為我其實唔係太，佢又冇講到好仔細，究竟係邊一度嘅有問題啊嘛。咁所以其實我最多都係諗我自己可能我唔會結婚嘅，即係我可能我到最後我係冇得結婚嘅，都係單身嘅，都係單身嘅，可能係咁樣。即係如果佢俾個咁嘅舉一啲咁嘅例，咁可能會係咁樣。哇！咁個影響幾大喎？一個女人最想就係結婚，但係因為佢呢個説話會令到你。其實我唔係最想結婚㗎。但係佢頭先舉嗰啲例子，譬如欣妮又好啊，嗰啲係冇結到婚㗎嘛。咁但係起碼都有個伴喺隔離 OK 啊，冇所謂㗎。咁都有個伴喺隔離啊，係啊，佢哋都有個伴喺。有白韻琴都係有。白韻琴我知有，欣妮都好似有。有個伴㗎。不過佢冇結婚啫嘛。係咯，咁唔知道會唔會？我唔知咧，我唔知道。其實我自己你唔中意結婚有個伴都 OK 㗎喎。我又唔係話，我又唔中意結婚咯。但係即係對我嚟講，你突然間如果而家有人叫我同佢結婚咧，我又好驚嘅，因為咧，我會驚。哎呀，我係唔係真係可以擺低一切去同一個人一齊？即係以後嘅日子都同佢一齊咧咁樣，即係因為結婚對我嚟講係一個 commitment， 係一生一世嘅啦。咁我係咪真係咁可以擺得佢自己係咪可以定性咧？自己係咪可以即變咗好似潛意識裏面都會覺得好唔 free 嘅啦，即係冇咗嗰種 freedom 咁樣樣。嗱呢樣嘢就可能綁住咗我。可能係外人咧睇阿慧嫻同阿慧嫻自己睇慧嫻咧有好唔同嘅地方。我哋成日覺得慧嫻好成熟。好現熟過，我覺得你。係啊，我哋成日諗住你可以好 ready 已經係結婚，但係原來咧佢內在一個佢原來係咁。係咯，你原來反而係會驚嘢㗎。因為我諗慧嫻本身又咁，你係算穩重嗰啲咧，即係如果諗又會諗好多，考慮好多自己嘅 planning 啊，生活上又好啊，你自己一個未來嘅去向係咁啊。咁因為女仔其中一樣最重要，咁當然就係結婚嗰樣嘢㗎咯。係咯，但係你又反而會結婚其中一樣嘢就係話。因為好多時候某個年齡咧就會有母性出嚟啦嘛，咁你有時見到，尤其是我諗最大影響就係話，譬如你差唔多自己嗰啲 buddy 嗰啲朋友都開始有家庭啊，拖住佢攬住個 BB 啊，跟住佢每個話題都係同個 BB 有關啊，咁就變咗呢個入咗落你嘅世界度有啲，咁會唔會呢啲人會影響到你啊？或者你自己有冇諗下母性啊？或者你見到小朋友會有嗰份少少嘅衝動咧？我都有嘅，我都有嘅，即係有陣時我見到譬如我妹生咗 BB 啦，咁我都會。咪係咯。我唔會去生個 BB 咯，咁點好啊？咁屋企人唔會嚇，唔會嘅，唔會嘅，即係一啲都唔會。佢知道我仲係喺度尋找緊嘅階段，即係佢哋，我諗佢哋都會驚，究竟我呢一世人，究竟終於會唔會有一個人可以照顧我，又或者有一個人係同我一齊會開心咁再度過下半生。但係個問題會係女人一樣嘢咧，有時做嘢又好，事業都好咧，有段時間會攰噶。你冇嗰種心嘅疲累咧，即係覺得唉，算啦，我暫時唔想做任何嘢，有個人錫我啊咁樣，我依笨啊，有冇呢個咁嘅即係諗法咧？曾經我有嘅，我都有嘅，我都有覺得即係如果有一個人咁樣就好啦。但係我又覺得
如果有呢個人咁樣出現，都未必係好嘅。哇！你真係好消極喎，其實我覺得今日都唔係，因為我覺得即係就算譬如好似而家嘅男朋友咁樣，佢會係要求我就算係即係點樣第日就算係一齊嘅話，都希望我係繼續工作嘅。你一定要有你自己嘅工作。係啊。如果唔係咧，我哋兩個係唔 compatible 嘅。係啊。即係大家溝通唔到，同埋即係佢怕，譬如有好多時候啲人即係結咗婚咁就會係即係停咗落嚟咗，同埋係擺喺個家庭嗰度咁樣。我而家嘅男朋友唔會㗎，即係佢覺得女性係應該有佢哋一定要出去做嘢。咁邊個煮飯啊？有自己嘅工作咁樣。工人咯。OK。咁我 so far 我覺得即係除咗第一個男朋友歐丁玉，佢係即係可以會係中意個女人擺喺屋企之外，其餘嘅男朋友都係會係幾 open。即係咁你自己諗法咧？你自己覺得你係適合邊啲類型嘅男士？你覺得其實我都可以為個男人即係放棄個事業啊做嘢，定係你覺得哇？其實我諗住如果就算結咗婚，我都會中意有我事業。咁如果係咁，你話而家呢樣嘢咪好 back up 到你咯？其實我自己我諗我唔可以唔做嘢。我唔做嘢，我個人即係好似過去咧呢幾年咧。我有段時間我自己係迷失咗方向，即係你咪甚至嚴重到有少精神崩潰啊？唔係精神崩潰呢？我講到，唔係因為我唔記得邊個人同我講過啊，佢可能諗唔通嘅好多嘢。唔係嘅，即係去到某一個程度，我自己迷失咯。女人會有段時間迷失嘅，係咯。咁即係究竟係我跟住落嚟，究竟係應該係點樣咧？咁樣即係我唔可能係坐喺間屋企嗰度唔做嘢嘅人咯，我一定要係繼續工作，繼續有自己一個好明確嘅方向嘅人咯。喂，講到愛情嗰樣嘢咧，即係譬如我哋可能間唔中啊，喺阿慧嫻嘅一啲説話當中啦，又或者可能喺你啲演出當中，譬如可能最你自己嘅就係可能演唱會啦，你都會提翻咧，即係你第一個男朋友啦，歐丁玉啦。其實你驚唔驚你而家男朋友會介意嘅咧？我唔諗呢啲嘢嘅喎。係啊，即係唔係喎？但係你咁，但係可能男仔，我唔知有時男仔會嗰個角度會覺得，哎呀，點解個女朋友仲會提翻以前嗰個咧？係咪仍然對佢都可能仲會有一種情啊？佢初都會即係都會諗會唔會有咁嘅可能性嘅。咁但係識得我耐之後就會知道，即係我同歐丁玉嘅關係係好親密嘅朋友。係咯，因為甚至我都聽過可能某一啲嘅訪問啊，或者某一啲嘅文章都話到啊，其實佢阿慧嫻都覺得自己可能錯過咗歐丁玉咧，係一個遺憾嚟嘅。即係呢啲説話可能如果俾一啲而家男朋友睇到嘅時候，或者聽到會覺得，哎呀佢咁嘅係咯。如果佢明白我嘅，佢知道我講緊嘅係乜嘢嘢咯，即係知道唔係話即係等於現在都有嗰種愛情嘅感覺喺度，即係知道係一種嘅好朋友嘅一種感覺，但係只不過自己當時唔識得去珍惜啫，咁唔代表話現在我會係後悔嘅。我即係而家唔會後悔，即係嗰陣時覺得睇翻呢件事嘅時候，有啲咁嘅感覺。即係呢個係一個好人，即係等於人哋話周國峰係一個好人嚟嘅，即係佢係一個好好嘅一個結婚對象，或者一個好好嘅老公嚟㗎咁樣咯。咁但係唔代表即係我自己會識得咁樣講，唔代表我而家我係中意你㗎嘛。呢方面同阿陳淑蘭幾似喎。係啊，呢一方面對愛情嗰個睇法。所以佢唔問我，因為佢明白。係啊，我完全明白，因為我會覺得你唔得人驚添啦，你。喂，我個問題就係話，如果我揀嗰個人咧，原來佢自己係好介意，即係佢對我唔信任啦，咁我覺得。咁基本上，喺埋一齊啦嘛。呢樣嘢唔信任，其他方面都會好多唔信任。其實基本上就性格不合啦，咁唔使發展啦。咁即係同埋一樣嘢就係，如果大家都係成年人，即係如果你同歐丁玉有發展，我覺得相信都唔需要搞咁多麻煩嘢啦，係咪啊？就繼續發展咯，就係咁簡單啫嘛。係。咁你點樣去界定你嗰個 uncle 所講嘅奇女子咧？你係你覺得自己會係邊一隻奇女子咧？咁樣我都唔知，我淨係會係驚咯，我真係會驚自己係。唔使咁驚㗎。即係即係少少擔心。擔心我係唔係真係騎到即係跟住落嚟係即係冇一個即係同我一齊唔係點講咧？即係冇一個婚姻嘅一個女子咧咁樣。但係即係我又上次去演唱會嗰度啦，咁已經即係當住好多嘅證人面前咧，即係你向呢一個男朋友咧派一定心願啦，好 sweet 啦，咁佢都好感動啦。咁其實我嗰陣時睇完呢個新聞，我覺得咦，下一步應該好快睇到你婚訊噶咯喎，咁但係都冇啊。冇咁快，冇咁快。唔知有冇人有冇向你求婚？有冇講到呢個問題啊？你哋冇咁快，冇咁快。即係佢未試過咩啊？佢未試過，未試過講呢個問題求婚係咯，冇
冇，但係即會有提過下呢一個嘅問題咯。但係而家都係太早咯。係。喂，咁但係因為我哋都係識咗未夠一年咯。好多時啲女仔，尤其女仔都會考慮啦。如果要生育下一代嘅話咧，年齡都係一個問題嚟㗎噃。咁你有冇考慮過呢個問題㗎？我有考慮㗎。係咯，但係你想唔想要個 B B 先？有啲可能根本可能個女仔話我根本唔想要 B B。我唔想倒轉嚟咯。即係我唔想倒轉件事，即係我又想有 B B 咁樣，跟住就快啲要結婚生仔咁咯。我唔係咯。但係你想唔想有啊？如果有一個家庭嘅時候，咁啲人可能覺得一個家庭可能爹哋媽咪加個小朋友。其實好老實講，我真係想睇下我幾多歲喎。而家其實都幾問水㗎啦，因為我要睇住佢入大學，我都好老㗎要。即係我點知我自己即係可以去到幾多歲？你會見到有啲阿媽同嗰啲女咧，人哋話兩姊妹，我覺得係一個好高至高無上嘅稱讚。我媽咪啦，啲人成日稱讚我媽咪嘅，似我家姐嘅。真係梗係啦，即係我媽咪要係幾多歲啊？20歲嗰陣時生我。係啊，同埋我啲朋友咧，好似我咁嘅年紀咧，佢生咗小朋友帶佢哋海洋公園咧，跟住要唞3日啦。喂，你都唔係好大啫。唔係，我梗係冇乜去啦，我告假㗎啦。如果係同你差唔多年紀都唔係好大啫。唔係啊，你知唔知咁都唔使唞3日啦嘛？好弱下。女性嗰樣嘢就係話咧，首先一樣嘢，你生咗之後咧，你要去同佢即係溝通啦，同佢一齊玩啦，出去啦，淨係去海洋公園呢一 part 啦，跟住嗰啲小朋友啲精力幾鬼多啊，係嘛？咁即係其實我會擔心呢樣嘢多咯。我未諗到呢，即我覺得我自己咧，直至到現在咧，我都未能諗到究竟為人父母嘅感受係點樣。亦都未好渴望有。我又唔係好渴望。係咯。咁我感受唔到 ，even 我叫感受，即係點講啊？做人爹哋媽咪，究竟嗰啲小朋友嘅返學嘅情況係咩嘢？我琴晚先聽人哋講咧，先會覺得哎呀係喎，要咁樣嘅喎，哎呀係喎，即係學校網嗰樣好。爹哋媽咪離婚係一件好大件嘅事嚟嘅。哎呀，原來對啲小朋友有咁大嘅打擊嘅喎。心理係啊，小朋友心理好緊要嘅喎，尤其是係咯，咁我而家先至真正去感受到，即係人哋咁喺度同我講俾我聽，我先感受。其實我好多嘢我都未考慮過。其實慧嫻迷失嗰段時間，OK，你醒啦，咁跟住發現你嗰條路咁樣我唔係，只不過係點講啊？即係尋找想要啲乜嘢？我尋找究竟我想要啲咩？究竟我係應該係繼續唱歌啊，定係我應該係繼續讀書啊？定係我應該係移民去第二度啊？係定係結婚咧？有冇諗過？嗰個唔係一個選擇，嗰個唔係一個選擇，冇添。即係唔係話你要就有得結啊嘛？係啊，即係最主要，即係結婚唔係一個出路嚟嘅咯，我覺得，唔係一條路嚟嘅，我覺得嗰個只不過唔可以係一條路。對於你嚟講，對於我嚟講唔得。係咯，係啊。對於某啲人嚟講可能得。但我覺得咁樣都唔好嘅，即係結婚唔好係一條出路咯。嗰個只不過係一個 by-product，唔係即係其中一樣嘢咯。你嘅一部分，你等於唱歌冇可能係我嘅全部嚟嘅。即係我都有第二啲嘅興趣嘅，係咪？即係啲人問我點解你嗰陣時要讀書啊？咁我都話俾佢先，我因為唱歌。迷失咗幾耐咯？唱歌唔係做全部嚇。迷失咗幾年咯？你睇到我冇出現幾年咯？係。咁但係好幾年好辛苦。幾年都係咪好辛苦啊？唔會好開心啦，應該咁樣講啦嚇，因為自己都唔知道究竟跟住，即係我就好似喺演唱會咁講過啦，自己就好似行個紅地毯嗰度行到去盡頭，究竟跟住落嚟應該係點樣行咧？好似冇乜嘢鋪俾我行咁樣咯，嚇，因為以前係唔使諗噶嘛，已經有嘢擁住你去嘅，咁但係嗰段時間就好似係有一啲嘢係嗰個紅地毯斷咗，咁究竟跟住落嚟咁多條路，我揀邊條路行咧？咁好似，但係我又覺得即係每個人咧都會去到有一個咁樣嘅階段咧，係所謂嘅 ups and downs 啦，係咪有起有落咁樣，跟住之後就會遇翻一啲你喺嗰段時間，你會發覺係冇人喺你身邊嘅，冇一個貴人都冇嘅，咁跟住之後你就會發現。突然間有翻啲人出現，佢會有啲人突然間會出現嘅，即係會話俾你知，不如咁啦，你又咁，有好多 ideas， 有好多意見係咁樣，即係有好多，又好似有啲路，好似條路 offer 翻有幾條路俾你行，你去揀啊咁樣。即係所以我覺得係人係可能去去到某一個時間係需要等一等，等一個機緣。係咁，但係而家你點啊？而家你諗通晒㗎啦。
而家係㗎咯。係咯，咁你點行法？繼續努力咯。繼續努力，即係個紅地毯一路慢慢再鋪。希望係啊，鋪向前希望係啦。係。但係你冇諗過其他嗰啲，譬如你頭先話有好多唔同嘅出路啦。你有諗過就可能係讀書啦，可能係繼續工作啦。係，我就去咗移民啦，即係去咗第二度啦。係啊，即係移民都有諗過嘅。有我諗，唔係如果我去移民去咗第二度，我就係去咗讀書噶啦。又或者我喺香港讀啦。係咯，咁即係繼續咁跟住落嚟做咩工作咧？都會要諗啦，就算係現在我都會諗咯。即係始終女仔都係唔唱歌唔能夠唱好耐嘅，始終你有一日你都係會要停落嚟嘅。咁你始終都係要有工作嘅。咁你諗咗嗰步未啊？諗緊嘅。我諗緊。因為 even 現在嘅男朋友佢會鼓勵我快啲去諗咯。即係佢會話，即係你可以再讀多個 degree 住，你就可以出嚟。有好多人做 clinical psychologist 唔使做 psychiatrist 啦，你冇 medical degree 唔得啦。佢都即係呢個都係一個可以行嘅一個方向咯，或者係同academic 學術性有關嘅嘢，咁都可以做啊，咁樣。係，你有信心做到㗎嘛？譬如心理學，其實都要做嘅。其實唔可以話你有冇信心做唔做得到咯。係一定要逼出好多嘢，係要逼出。尤其是我呢個人咧，係有好多我覺得我要逼㗎，逼出嚟我會逼到。好，4:30啦，聽聽新聞先啦，翻嚟繼續有慧嫻出現喺娛樂滿天星嘅。呢幾年咧多啲合唱歌曲出現啦。如果兩個女性走埋一齊嘅話，呢啲合唱歌個題材方面咧，都幾棘手下㗎。即係好耐之前咧，可能係喺度爭男人一齊啲歌詞嘅內容。係咪嗰陣時有隻叫兩個女人啊？係咪咧？唔知嗰陣時好似係劉天蘭加上葉德嫻啊，係啦。咁譬如呢一隻啦，拈花惹草啊，係咪都係咁㗎？兩代嘅女子係對於一啲同樣呢個係即係對於一啲被騙嘅女士啊，唔係嘛？唔係被騙，即係面對第三者嘅關係啦。面對住一來啦，或者係個男人面對住一啲拈花惹草嘅男人嘅，唔係被騙啦，咪係咯？都唔係被騙喎，唔屬於被騙喎。佢拈花惹草喎，被騙就唔識得唱啦。你知道個拈花，你就即係騙佢唔到啦，係嘛？睇到啦，即係睇到啦。咁跟住控訴。有啲控訴啫，但係其實兩代女子喎。頭先知道話慧嫻係獅子座嘅，咁呢度呢個歌詞咧就係話咧，如果咧傻人出手同第三者硬拼啊嘛，咁獅子座嘅人係會忍氣吞聲唔得嘅喎，獅子座係嘛？獅子座好火爆嘅應該。係咯，應該會哇！咁我就諗過㗎，我有諗過呢樣嘢㗎。我諗啊，如果我睇下我年紀嘅啫，如果我年紀細嘅時候咧。咁我就一定同佢死過，我又出去拈花惹草啫咁樣，即係你做初一，我做十。心理你連呢樣都諗埋啦，係啊！諗下我幾好鬼悲觀嘅，真係咪話咧？你諗埋定隔離一個，如果萬一拈花惹草點對付佢？有人問我啫，有人問我先諗啫。我以為你咁多人已經諗定，如果佢死啊，交錢，跟住就交錢。我問定周國峰問，諗定。剪草啊！哇，係得人驚你，唔得㗎，坐監㗎。唔係啦，梗係唔提議呢樣嘢啦。但係好多時就係話傻起上嚟就好多諗唔通嗰啲啫嘛。我冇傻啦，咁傻啊！但係慧嫻會唔會係即係其實你拍拖你信唔信任對方嘅咧？即係有啲女人就係話要 check 住啦，因為佢個心底裏面其實都幾唔信任，真係隨時驚個男人黏翻嚟做。咁你咧，你個拍拖就係嗰個 theory 就係會唔會係都幾信任對方？其實我係對自己冇自信心就真。咁會點啊？你咁樣啊？咁會對呢個男性構成一個壓力咯。即係有陣時會驚，唔知道佢身邊嘅女人會唔會即係構成威脅。係啊。好啦，咁你有咩行徑會做咗出嚟啊？啷禮咯。比較要慢啲，比較野蠻啲應該係。因為男朋友有個防護網噶咯，好啦，喺呢個防護網之內咧，啲女性唔該全部彈開，咁咪咁咯。唔得嘅喎，個職業方面係咪先？嗱，有啲職業，即係唔係即咁，梗係唔係話 physically 嗰個距離啦，即係話內在嗰啲所謂嘅親密程度啊，又或者一啲 close 嘅程度啊，即係你唔可以有太多啲好嘅異性朋友同你一齊啊，即係咁樣嗰啲啫，我意思。但係我覺得又唔得喎，因為你自己又有啲好嘅異性朋友咧，當自己做呢步有時候又唔可以叫對方。都難幫禮嘅喎呢樣嘢，阿姐係咯。都唔係嘅。係。哇！你咁都得，佢又受到。唔知啊，
問第二個問題。Next question 係 Next question 我頭先見到咧，有首歌係呢一個續集啊，係傻女的新衣啊，係咪真係同上一隻傻你又知係續女咧？集？我頭先問咗慧嫻啊，係啊，真係後尾我頭先試暗唱咧，原來啲音係啱嘅。係啊，係傻女嚟嘅，傻女嘅續集嚟嘅。我真係傻女。證明咗周國峰未人聽我嘅唱片啦。我啱嗰陣先收到咋。你做咩而家今日先俾佢啊？唔係咁啊，唔關事，因為我去咗大陸啊。你見我今日咧牛下發瘟咁嘅樣咧，已經先係從大陸翻嚟啦。你衰啦你，乜嘢咩病？你拈花惹草啊！拈花惹草。如果係啊，做咩啊？佢就咩啦？你冇見過每日都係7點幾起身，跟住12點先可以翻酒店嘅，咁可憐嘅。開會就係開會又開會，係咯。咁所以咪一個飯咯。係啊，係好啊。傻女的新衣啊！喂，傻女係幾年前啊？88年。88年，計翻15年前。係啦，咁點解會去到今時今日先有個構思？咦，不如整個續集嘅咧？一來因為陳小寶有咁嘅睇法，即係佢覺得希望喺呢個碟裏邊會有一隻做翻隻舊嘅歌嘅。咁跟住阿陳輝陽呢個監製咧，佢又覺得啊好喎，都做翻一隻大家都熟悉嘅歌。咁佢就會揀傻女咯，因為佢自己覺得呢個歌係人都會識咯，一定。因為最近咧喺我哋嘅一隻金曲啊銀禧紀念 CD 裏邊咧，我哋都邀請咗阿祖兒啊。翻唱咗你嘅傻女嘅，你有冇聽過啊？我冇聽過，但係我聽到人哋好多人去讚，話呢隻歌好，佢唱得好好聽。佢算唱得幾好嘅，因為嗰陣時我哋喺度諗啊，因為我哋話啊，我哋不如揾一隻慧嫻嘅歌俾人去翻唱啦，咁喺度諗人選啦。你知你歌幾難唱㗎啦，同埋梗係難唱你啲歌，同埋傻女都真係幾難唱啦，因為啲字又密集啊，即係嗰個同埋個感情方面嘅流露咧係幾難。喺度諗嚟諗去冇乜邊個得嘅啫噃。咁即係仲係咁事實上啲歌係咪你哋決定係邊個俾邊個唱嘅咧？一啲啲啊，譬如我哋譬如你嘅，你係自己決定嘅，唔係係你自己揀俾我哋㗎。我揀嘅噃，邊個幫我揀㗎？我冇揀前程俾你噃。佢哋話係你哋揀嘅噃。唔係，我有提議幾隻。跟住你結果你哋揀前程啫噃。喂，有冇搞錯你哋啊？究竟邊個揀俾我？點解嗰隻歌一嚟到完全冇？我冇規定你一定要揀前程，肯定唔係。哇！咁邊一個幫我揀咗前程啊？係我唔知邊個幫你揀前程。人哋一嚟就話喂，港台幫你揀咗咯咁樣嘅喎。唔係啊，我冇啊。哇！係嗱，呢個就係大機構咯，好錯啊真係。唔關我事啊，呢個冇㗎。我係自由島高下㗎咋。我會嗱，我通常都係可能會揀咗幾隻俾你，跟住問嗰個歌手啊，你個意願點樣？因為咁你要知，因為有一啲原裝正版咧，珠玉在前，要唱得好過佢嘅話咧，係好難。因為嗰啲太深入民心啦。咁所以變咗都會因應翻個歌手，第一佢冇信心，同埋有冇興趣去唱翻嗰隻歌先。係咯，唔係我係得閒播容祖兒歌俾你聽啊，算。咁真係唱得幾好嘅，係有個難度喺度嘅。好係好都開心㗎。我諗你可能聽翻。Next question please。又 next 㗎啦佢。傻女點解要有新衣咧？咁佢新嘅版本啊嘛。同埋咧，嘅歌入邊係講毛衣㗎嘛。係啊，我知啊，就係咯，同個衣嘅衫有關係。個故事係咪真係都係有延續性？延續性咯，係咯。MV 啊，知唔知郭富城拍嘅嗰陣時傻女？係啊，我唔知啊。係咯，我冇記錯係。係。咦，而家有堅味喎！嗰時郭富城未紅㗎。咦，有堅味又揾翻佢嚟做，係啊，露點㗎啦，再係。毛衣裏面。咦係喎，有露點嘅 MV 你冇理由唔記得，唔好扮嘢啊，陳叔。我真係冇睇過。你呢啲好留意呢啲咁嘅露點 MV 喎，你呢啲咧係。咁我要抄翻出嚟睇呢個點。係，不如咁而家聽一聽啦。好啊。傻女嘅新衣究竟點樣新法啦？好啊，好啊。呢隻咧就係嚟自慧嫻呢張咧情意結嘅唱片裏邊啦，其中一首歌曲叫做《傻女的新衣》嘅編曲方面新咗啦，加上歌詞方面啦又唔同咗啦，咁所以嘅感覺咧就係傻女的新衣啦。不過我覺得呢首歌好似比之前傻女難唱啲，係咪啊？感覺上唔係啊，唔係嗰個編曲，你覺得佢比較新穎嘅啫，比較新慢啲係咪難唱啲㗎咧？佢唔係慢咗啊？係咩？唔係慢咗啊？差唔多啊？咩組啊？算啦你，我即係醒未啊？醒 ，yes， 係啦。咁咧就話俾大家聽咧，我呢一隻唱片咧，就咧其實嗰個弦樂嘅部分咧係去咗匈牙利嗰度拉嘅，咁所有嘅弦樂都係咯。阿陳輝陽我監製走去嗰度，去搞一啲製作嘅工作啦。係啦，係啦。除此之外，因為呢一張唱片啊，當然啦，可能對於啲收音機嘅聽眾某一類咧，好專業嘅一啲 HiFi 發燒友嚟講啦，會認識呢一個嘅科技啦。但係對於我哋咧，我都唔係好認識。哇！頭先我揭開呢張嘢，我幾驚啊！哇！咩嚟㗎 ？input 乜嘢？跟住整完廿個 bit 嗰啲就 output，先聽到呢個碟。係啊，跟住我心諗讀書時候啲 science 咁樣咧，咦咁樣嘅？有個 DSD system 咩嚟㗎咧？係啊，有 input 有 output 嘅咧。好似話首張喎呢一個。係嗱，因為
為咧，我哋以前可能有一啲精選碟裏邊啊，都會用咗呢一種嘅係咪 mastering 咧 ？mastering 係啦，呢一種 mastering 嘅方法咧，就可以再次咧重新咧，就令到啲音質咧係嚟得更加靚。因為你都知，可能好多舊嘅唱片可能係黑膠啊，又或者以前製作嘅時候咧，啲聲咧係嚟得冇咁靚。咁於是因為要就翻好多咧 Hi-Fi 發燒友嘅市場咧，會令到個音質方面咧就係更加好聽。但係咧集中喺一啲咧舊嘅唱片當中，今次咧就一張全新嘅唱片咧，用咗呢一個嘅 system 咧就去做。咦？咁我屋企嗰部普通爛機聽唔聽到呢一個？未必可以好清晰地聽到。咦？咁咪買慧嫻呢隻碟係咪要再重新買一部新？咁好貴喎！即係嗰啲咧一條 call 都成8000蚊嘅，大佬。係啊，好得人驚嗰啲 Hi-Fi。喂，唔好咁樣啦，唔係你哋話費鬼事買啦，咁樣橫掂都係聽唔到啦。咁唔係，即係呢樣嘢可以證明咧，今次咧係大家係幾有心機去做一張唱片。因為咧，我錄音嗰度嗰一間 studio 咧，佢係第一個全香港第一間 studio 去入呢部機喎，即係佢最近係入呢部機係俾而家嘅唱片用。係啊。咁會唔會個 feel 你自己喺裏面錄咧？因為你播音樂俾你入嗰陣時未曾嘅，即係 mastering 後面先加㗎，最後期嘅。我唔識㗎嘛呢啲嘢。點啊？加 echo 咁樣就當。我以為即係自己錄嗰陣時嗰個聲係好震撼啊！即係好似有成隊 orchestra 真人喺你隔離伴奏咁樣咯。唔係。咁佢匈牙利，咁你自己使唔使要去匈牙利咯？去到。啊！即係你喺香港錄完之後，你條聲就過去匈牙利。我錄咗一半，即係即係爭弦樂咯 ，violin 啊、strings 啊、cello 啊咁嗰啲部分咧，就拎咗過去嗰邊揼埋翻嚟先啦。係啦。喂，因為都有一段幾長嘅時間咧，慧嫻冇推出唱片啦。咁你又知你係一個咧緊張大師啦。咁咪成張唱片，因為本來籌備咧不嬲都耐㗎啦，但係呢一張特別耐。因為當中有可能發生好多事件，有沙啊，有呢樣啊嗰樣啊，咁變咗延遲咗幾耐嘅時間。我哋1月開會嘅，跟住諗住3月開始做音樂㗎嘛。咁啊3月開始就 SARS 咯。係咯。咁於是又搞下搞下又延遲，因為諗住冇咁快又搞得掂啲 SARS 嘅。咁啊搞下搞下咁就搞到去到而家先至出咯。咁變咗中間其實經過咗即係好耐，我先會錄到一隻歌。咁同埋又中間又有我演唱會啦。咁嗰段時間我又要停低唔錄嘅音，因為要彩排啊。你冇猛咯，好多嘢好似咁多延遲咁樣。咁我又冇好猛嘅，我哋覺得最緊要嗰樣嘢做出嚟好嘅。咁我不嬲都出名㗎啦，我一定會俾嗰個預定個時間遲嘅。我出晒名，即係我唱片一定唔可以俾個 deadline 我嘅。係啊，永遠都係咁㗎啦。哇咁啱同頭先出現嗰個嘉賓相反啊！知唔知 Twins 幾得人驚啊？點樣？2年半，你估佢出咗幾多張唱片？點樣？幾多張啊？13張。哇！幾恐怖啊！13張啦，跟住我話咁你可以退休㗎啦。有啲歌手可能咧，成個唱歌嘅一生咧係冇推出過13張唱片嘅。係咯。2年半啫，咁你話真係而家個遊戲玩法咧，係好同以前咧係幾唔同。咁當然我都覺得唔係太健康嘅，1年唔係即係2年半裏邊推出咗13張唱片，又未免密得太緊要嘅。咁其實佢哋都係咩啫？都係除翻開都係6張啫，6張半啫。哇！你咁樣計啊？一個人6張半都 OK 嘅，一個人6張半。一個人6張半就 OK，但係佢一齊出㗎嘛，全部佢哋好少嗰啲 solo 歌㗎，隻隻都合唱㗎。一齊唱咩嘛？冇咁大壓力㗎嘛，唔使一定唱得唔好嘛。嗱，計翻，慧嫻有冇計翻你自己推出過幾多張啊？我有冇啊？你冇？我冇計過啊。你冇計過？係啊。哦，可能都有13張嘅。你唔止。唔係佢2年半，我20年。係咯，你話幾驚？你話幾驚？真係有10零20張嘅，我諗。有你有，我唔使計新曲加精選啊嗰啲咧，都應該有㗎你。計得出。喂，而家好興嗰啲咧，加啲攞翻以前嘅精選又賺一筆喎，嗰啲好好賺喎，而家好好賣嗰啲嘛，就咁跌攞翻以前嗰啲。而家開始麻麻地好賣啦。係咪？黃凱芹啊！黃凱芹做乜事？黃凱芹啲咯，咪好賣咯。哦，好耐啦，佢將咩真開心嗰啲啊？你話係啊？嗰啲好耐啦，嗰啲係佢喺佢未翻嚟香港之前已經係推出咗。歐瑞強嗰啲又好賣㗎。係啊，係啊，係。佢仲係好清晰呢個市場係點樣？哇，係啊，知道㗎。咁你慧嫻會唔會出呢一種精選？翻去試㗎。出咗㗎啦，佢間公司幾好賣嘅。佢間公司係出到出無可出嘅，已經精英盡出㗎啦，已經係。係啊。係啊。
我少行唱片鋪嘅，即係收攜。做呢一行唔緊要，你一陣行啊！我隻唱片今日出。係。我有啦嘛，已經。我哋會行買機啊！真係，我要睇下啲機咧嚇，真係買機啦，買部靚機翻去啦，聽我哋靚唱片。但係咪淨買部機，淨得你呢隻碟先有，其他啲未？會，跟住啲陸續都會嚟㗎啦。陸續嚟㗎啦，係嘛？係咁，梗係越嚟越好㗎啦！啲錄音嘅效果啊，質素各方面。哇！我仲係停留喺 stereo 嗰個階段嘅。咁啊好，咁啊講真，又唔係咁多人咧，捨得用錢去買一部咁正嘅 hard drive 嘅。stereo，好耐之前。即係等於佢唔話 mono 已經好啦，即係等於阿郎的故事。係啊，大家都差唔多五波。佢而家咩去戲院咩3個投射嗰啲音響喺你咩環迴前面後邊左邊後邊嗰個我個都唔識讀㗎啦，嗰個叫做咩啊？Digital 啊，你話唔係喎，環迴。佢即係嗰啲音響唔係佢有個名㗎。而家太多啲唔同嘅科技喎，我唔知指邊隻。嗱，你都唔識講，所以你唔好話我講啦。我係唔知，咁我唔係呢方面研究噶嘛。係咪今晚又去睇下戲啦？睇下戲咪知道佢講緊乜。唔係間戲院都有嘅喎。嚇！要正嗰啲戲院先有間戲院㗎咋。你攞嗰啲咧係冇，都係俾緊攞嘢嚟嘅啫。係啊，仲有啲攞嗰啲，仲有攞嘅咩？即係所謂攞嘅，即係普通嗰隻啊，即係好攞啲梗係冇啦。即係百樂嗰啲。哇係！百樂戲院有冇啊？冇啦，但係有啲類似翡翠明珠啊。喂，全部整晒啦！唔係冇亂講，而家俾人告㗎。而家好新㗎，電視翡翠台同明珠台啊，真係啊！轉晒嘅，而家好多已經。係啊，咪有一間係最正嘅，淨已經係 digital 啊，數碼。係咪就係book 12個人嗰間啊？好似係。係咯，即係嗰間你可以一個人包晒，係咪？book 一間戲院12個人嘅，我都未去睇過，不過。係咯。係啊。都應該要下㗎啦。應該做傳媒真係好 out 喎，如果我真係噏唔出啊！唔緊要啊，你 sell 就 out 啫嘛。好啦，呢個時間咧就聽下慧嫻啦。今日啊，正式推出呢一張唱片嘛。喺呢張唱片裏邊啊，你有冇啲咩嘅心頭好咧？有啊。邊隻咧？情意結。情意結點解你會咁中意呢隻歌咧？因為我覺得每一個人都有情意結咯，對於好多嘅事，好似陳輝陽對陳慧嫻有情意結咯，好多我嘅歌迷對陳慧嫻都有情意結咯。咁又等於我對柯德莉夏萍對鞋、對手袋、對衫、對旅行有情意結咯。咁每個人都會對一啲事情喺佢 DNA 裏邊已經係有咗一種係特別喜好嘅，咁所以就我中意呢個啦。咁同埋加上佢嘅 melody 好，我覺得係好聽。好，咁呢個時間就聽下慧嫻嘅呢一首《情意結》啊。今次咧收到慧嫻呢一張咧《情意結》嘅全新唱片啦，個封套嗰個設計咧，其實感覺上咧同阿黃凱芹嗰張咧有少少嘅雷同啊，都係幾詩同埋幾書卷味嘅，有啲個感覺似啊，好索啊嘛，你話係啊，啲聽眾 fans 話你嘅封面好性感啊，有啲聽眾已經買咗你張唱片啦，係啊，咪係啲細個個樣，仲係15、16歲咁樣咧，咪係，係啊，唔啱，我講真㗎。係啊，真係好後生個樣。但係佢幾咩啊？幾全真啊！係阿梁倫文對腳係咪整過啊？我對腳梗係冇整過。我。